Hello，大家好，今日咧係我生日，你睇我嚟咗邊度？呢度咧就係喺我哋教會附近嘅880號 Warden Avenue 嘅呢個嘅捐血中心，因為咧讓我哋能夠喺呢度咧嚟到去服侍翻、回饋翻社會咧，係我自己好想做到嘅工作。特別咧係今日，因為我生日，咁啊今朝早媽媽話俾我聽咧，我想當年咧係朝頭早10點零鐘呢個時間出世嘅。咁我記得咧嗰陣時咧，其實都係生於一個好混亂嘅時候。阿媽話咧5月22號咧就喺香港戒嚴嘅時候，咁咧我就係23號第二日出世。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知道咧其實媽媽咧都係一生裏邊咧都為我去付出咗好多啦。仲諗翻喺當日當我出世嘅時候，媽媽一定嘅係流咗好多血。因為咁嘅緣故，我更加睇到我哋嘅社區裏邊咧，目前有好大嘅需要。當我入到嚟嘅時候，呢度嘅護士同我講，佢話不如今日咧你嚟到去捐贈咧呢個嘅 plasma 血漿啦，因為咧目前喺安省個需要好大。咁其實知道咧，其實無論係對於一啲喺免疫力有障礙嘅人士啦，或者一啲癌症病人啦，同埋我哋製造好多嘅呢啲嘅vaccine 啊，呢啲嘅疫苗咧，都好需要有咧 plasma。咁所以因此嘅緣故咧，我都決定咧，今日用多少少時間喺度嚟到去捐贈咧我嘅血漿。咁啊好感謝神啦，俾我咧好順利喎，好快咧690嘅 CC 嘅血漿咧已經可以咧係完備成功。咁咧就都好短嘅時間之後可以完成咗啦。咁咧就都感恩。咁而家狀態都非常之好，希望咧今日翻嚟飲多啲水啦，能夠咧食多啲嘢嚟到去幫助自己補充翻呢個嘅體能啊就可以啦。咁願神祝福大家。讓我哋有機會去回饋喺我哋嘅社會當中裏邊，呢個將會係我自己覺得人生裏邊每當生日嘅時候提醒我自己一份好重要嘅生日禮物，唔係人俾我，乃係我能夠俾翻喺我哋周圍嘅社區當中。再見，拜拜。